Hello，大家好。今集咧同大家討論呢個先天同埋後天八卦咧，其實隱藏咗嘅一個宇宙立體嘅觀點啊。我哋需要嘅準備材料好簡單啫，只需要紙啦、膠紙啦同埋原子筆刻好嘅一啲嘢就得噶啦。我哋見到呢個係一個順嘅數字咧1至9，咁代表我哋嘅先天同埋後天八卦上邊嘅一個數字啦。咁我哋將啲紙條剪咗之後咧。譬如呢個最簡單咧，我哋將1至9咁樣咧黐咗個圈，就好似以前表演魔術嗰個遊戲咁樣啦。咁呢一個咧其實係西洋占星嗰個宇宙嘅觀點嚟嘅。至於中式命理嗰個八卦咧，先天八卦嘅觀點咧好簡單，就係將佢扭咗一個圈黐翻埋嘅啫。咁你見到啦，由呢度我用藍色嘅原子筆咧就畫翻代表陽啦。咁係咁樣順住咁轉啦，1、2、3、4、5、6、7、8、9，咁去到9嘅情況之下啦，佢係接唔翻一嗰度嘅，因為咧扭咗一個圈啊嘛。咁所以呢一邊咧代表陰就代表紅色嘅。咁啊，如此類推咧，我哋睇翻先天嘅八卦係啲乜嘢嚟嘅先。先天嘅八卦咧，我哋成日見到個數目字啦，就係陽嘅一個數字啦，陰係一個數字咁樣去跟啦。陽係1至4啦，陰係5至8啦。咁其實你咁樣睇翻一體兩邊咧。呢個縫合嘅位咧，係一個開始嘅點數嘅情況之下咧，陽嘅數字就係咁樣藍色呢邊啦，陰嘅數字就係由呢邊開始啦。佢哋嘅交接位咧就係呢兩個位啦，就會淨係膠紙黐住嘅呢兩個位啦。見唔見到？就係陰同陽嘅交界就係。好啦，而關於呢一個咁樣嘅扭咗嘅圈咧，其實佢想表現一個乜嘢嘅觀點咧？你哋一定係見過呢個符號噶啦。呢個符號咧就係代表 infinity 無限嘅意思。你見到啦，我哋呢個扭咗嘅線圈咧，陰陽咁樣黐住嘅兩個位之後啦，紅色同埋藍色線嘅交界咁樣之下嘅情況咧，其實將個圈咁樣一嘢擺落嚟咧，你就會發現出咗一個我哋見到嘅無限大一個術數上或者係數學上嘅一個 symbol 啦。所以啦，太極生兩儀嗰樣嘢點解係一生二，二生三，三生四去到無限咁遠咧？其實喺以前嗰個道家嘅説法嚟講咧，佢哋想表現嘅嘢可能係依樣嘢啦。呢個係先天八卦。咁後天八卦係啲咩嚟咧？唔好走寶啦。後天嘅八卦咧，我哋用呢個同一個觀念咧，去扭一個紙圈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啦，你係就咁扭一圈兩圈咧，係做唔到呢個效果嘅。所以我哋用個數學上嘅一個表達啦。呢個數學上嘅表達咧，我哋要睇翻呢張紙啦。我哋分咗前後嘅。前邊可能代表陽嘅情況啦，1至9啦。後邊咧為咗方便睇咧，就代表陰嘅1至9嘅。我哋留意翻啦，後天八卦佢嘅次序係咁樣1、2、3、4、5、6、7、8、9。咁其實咧，即係話會扭到咧，你都唔知係點樣嘅樣啦。咁首先我哋簡單啲睇啦，1去2咧好 straightforward 嘅啫，1去2係冇扭到嘅，2去3咧其實一定係扭咗一嘢噶啦。咁我哋會叫做一節啦。咁你留意翻啦，3去4嘅情況咧，其實就係咁樣啦喎。3去4，好啦，翻嚟啦。咁頭先我哋講到啊，1去2啦，2去3啦，3屈翻上去4啦，4咧就會去咗5嘅。咁5咧其實就係喺學術上咧最麻煩嘅一樣嘢。中宮呢個概念咧，哇諗死人咯喎！點解個5喺中間咧？因為啦喺個扭支嘅角度，你見唔見到咧？1、2、3、4、5個5咧係喺後邊呢個空間度嘅，而5之後咧落翻去6呢個位咧，其實就係代表個6喺正1嘅隔離啊，見唔見到？咁然後6去到7咧就會屈翻前少少個7喺呢度前邊啦，8咧要落翻去咧就要咁樣穿翻過去啦，咁令到個7喺前邊啦，6喺後邊啦，8就喺呢個位咯喎，9又要上翻去喎，咁你見到張紙其實已經扭到不似人形噶啦，咁所以啦。後天八卦想表現嘅空間感咧，係比先天八卦嗰個 infinity 嗰種感覺咧係更加簡單嘅。攞翻先天八卦張紙啊，先天八卦係咁樣嘅啫，後天八卦係扭到咁樣不似人形嘅呢個嘅外星生物嚟嘅。咁我哋睇翻啦，根本佢一開始道家佢哋所講嘅呢個嗰個九星係點樣飛升法咧？其實你見到啦，用翻頭先我哋呢張紙啦。扭到不似人形個樣嗰個啦，佢係咁樣扭咗好多嘢啦，咁樣飛嚟飛去嘅。
亦都係我用呢張紙條去表示翻佢飛星嘅狀態。咁而喺數學上邊咧，我哋用呢個圖咧會更加簡潔嘅。呢個就係1、2、3、4、5、6、7、8、9呢個 Magic Square 啦。咁其實你睇翻啦，我哋睇翻咧呢個 Magic Square 啦，佢幾時係有呢個扭嘅一個動作之下咧，我哋大概就可以知道啦。後天八卦想表現嘅一個幾多維嘅空間咧，或者係幾多旋嘅一個宇宙啦。咁你見到1去2係冇扭過啦。2去3呢下扭咗一下，所以我哋個紅圈表示2去3扭咗一次。3去4嘅呢個情況咧，其實向上咧，你見到可以話係扭咗一次噶啦，因為呢個正面咧係見到綠色啦，後邊見到紅色啦。4係變翻正面嘅情況咧，一定係扭咗一下嘅。再見到5嘅情況咧，係見到紅色啦，所以又扭咗一下啦。見到6嘅情況咧係 OK 嘅，但係6去7嘅情況咧扭咗一下啦。7要見到8咧，8係紅色嘅，7係綠色嘅，扭咗下啦。8去翻9嘅情況咧，又扭咗下，所以基本上我哋見到咧係扭咗1、2、3、4、5、6，係一個6旋嘅宇宙。咁我哋重溫一下啦。先天嘅八卦咧，其實係一個 infinity 一個1旋嘅宇宙。後天嘅八卦係表現嘅係一個6旋嘅宇宙。咁大家一直以嚟認為嘅先天同後天八卦，究竟係咪咁樣嘅宇宙維度咧？咁你哋大家可以深思下呢個哲學嘅問題啦。好，今集去到呢度，多謝晒大家，拜拜。唔好意思啊，因為第一次用手機拍得唔好啊。咁頭先講翻1至9呢度咧，我知道啲大家好難睇呢個 video，所以我今次加翻啦。前邊咧係冇加到個圈圈嘅，後邊咧隱藏咗嗰啲咧，我加翻個圈圈喺度。咁大家見到前邊同後邊啲數字係咪易睇好多先？咁我再做多一次扭呢一個咁嘅9宮飛星圖咧，係點樣發生啦？1去2，2去3，見唔見到有個紅圈？所以2去3咧加咗一個紅色。3去到4咧，個4一個有圈一個冇圈啦。3去4加一個。4去5啦，4冇圈，5係有圈嘅，加一個。咁後尾去到6嘅呢個情況啦，5至到6都冇問題嘅。6去翻7咧，有呢個有圈啦同冇圈啦，加咗一個。7去到8啦，8喺呢邊有圈，7係冇圈，所以加一個。8去到9，一個有圈一個冇圈，所以就加翻呢個。咁最尾就係一個6旋嘅宇宙。咁呢個係一個小補充嘅啫。好多謝大家包容吓，拜拜。